興咧，我第一次講嗰陣時就10幾年前㗎啦。嗰陣時咧就喺護士協會度講嘅。咁嗱，以前興就係要嚟做重病，咁慢慢咧由重病變咗咧就係要嚟做養生。而家係講美容啦嚇。咁呢個咧其實係日本一間診所咧，佢係用氫氣咧就做美容嘅嚇。嗱，咁我哋睇睇咧，呢兩個人知唔知係邊個啊？係得你知，其他啲人都唔知。知道係嘛？我哋。OK。嗱，後生嗰陣時係咁嘅。嗱，皮膚好乾滑啦，好有彈性啦，冇皺紋啦，嚇。佢拍到咩戲啊？嗰陣時，你哋真係好後生啊！咁樣 ，OK， 即係埃及妖后。嗰陣時佢係做主角嘅。如果你去 CNN 咧，你見得到入去嗰陣時個大堂咧，嗰張相咧就好靚嘅。啊，好啦，呢個佢上一年紀嗰陣時係咁。你見嗰啲皮膚啊，呢度出咗血啦，啲皺嗱即係。佢話面都冇咁多皺紋，因為佢整咗好多次容。但係你見到手咧巢晒啦，嗱你見到巢晒啦 ，OK。咁嗱衰老咧係每一個人都會衰老嘅，唔會唔衰老嘅。但係問題就係衰老個速度有幾快咧？其實喺你隻手度。你嗱，如果日日都飲酒食煙，咁你肯定係好快啦，個個都知啦嚇。好啦，但係唔夠瞓緊張，亦都會嘅。咁當然亦都有啲病令到你快啲會衰老啦。咁但係其實咧，控制咗自己嘅日常嘅生活嘅習慣啊，咁然後咧，即係你適當地有休息，適當放鬆，食啲有營養嘅嘢啦嚇嗱。有營養同埋飽嘅嘢咧係兩件事嘅。有一啲食物咧就好多能量就塞飽你嘅。你整兩個麵包入去，日朝早整兩個麵包落去都飽㗎啦。咁但係嗰啲冇乜營養嘅嘢嚟嘅。嗱，咁你要食啲有營養嘅嘢咧，你啲身體先至會好嘅。嚇，嗱，咁我哋睇睇啦。皮膚衰老係點樣衰老法咧？嗱，左邊嗰邊啲皮膚咧就後生嘅，右邊呢個咧就衰老嘅。第一，後生嗰陣時候表皮咧就厚啲嘅，入邊啲脂肪咧，底層啲脂肪咧就多啲咁多嘅。然後啲皮膚咧就乾滑啲嘅，啲毛髮咧就濃密啲嘅，啊，然後下邊啲膠原組織咧就會好啲嘅。當個年紀大嘅時候咧，首先啲毛髮就稀疏咗，最容易見咧就係甩頭髮啦。你見到咧上咗年紀就一定咧就少咁啲頭髮。稀疏咗，然後就白咗，然後咧，你見到呢個咁厚嘅脂肪咧，呢個脂肪就變薄咗，變薄咗咧，成個皮膚表面咧就冇咁豐滿，冇咁柔潤啦，啊，咁然後咧呢度啲膠原組織咧，個膠聯有啲問題嘅時候咧，就令到啲皮膚咧出現咗皺紋，即係唔平滑啦。嗱，咁呢一個過程必然發生嘅，但係個速度係你可以去改善嘅嚇。嗱，咁嗱，我翻返轉頭正話嗰度先啦。嗱，第一樣嘢就話，如果我哋可以控制到啲皮膚，令到佢流失水分少啲。佢咪冇咁乾啦，令到下邊嗰度啲纖維咧，嗰啲膠原組織咧，膠聯冇
破壞得咁多嘅時候咧，啲皮膚咧就會有多啲彈性啊。嗱，咁而家講氫咧，究竟有咩用？嗱，呢個研究就咁樣樣，將個人咧浸咗喺氫水入邊，即係氫水浴。嗱，一個缸有氫水嘅，咁你可以係企缸嚟嘅。好啦，咁呢個浸氫水浸到呢個膊頭咁水平，咁就發現咧喺個頭同埋頸呢度上面冇浸氫水嘅地方咧，啲水分嘅散失量、流失量咧係增加咗嘅，一路增加咗。你8個禮拜咧做8個禮拜，就呢度咧越嚟越少水分，啲水分蒸發得快啲嘅。但係浸咗喺氫水入邊嘅咧，你見得到咧個身同埋手腳咧，你見得到咧個水嘅流失量咧係少咗啲嘅，即係話佢會保濕。即係簡單嚟講，佢保濕，即係你浸氫水，佢保濕。嗱，保濕咧就咁，唔係個個人一樣嘅。呢一條線咧，呢啲數字咧，就係佢未浸氫之前啲皮膚嘅濕度。浸完氫水之後，你發現咧唔係好夠水分嗰啲，明顯係多啲嘅。比較多啲水分嘅咧係少啲嘅，即係話咧氫係會平衡咗你嗰個皮膚嘅濕度，即係你越乾咧，佢就會越保濕；你冇咁乾，佢冇咁保濕嚇。嗱，呢個咧就係油啦，啲皮膚究竟幾油膩啦嚇。嗱，同樣好似正話咁，將啲皮膚咧分做1、2、3、4、5等級，有幾油，佢就發現咧乾嘅皮膚嘅時候，浸咗氫浴嘅時候咧，佢變得油潤啲啊。但係問題就話你好油嘅咧皮膚咧，佢浸完之後咧，佢變到冇咁油嘅，即係話咧，佢亦都係平衡咗你個油脂分泌，佢唔係單一一樣增加或者係減少，佢係平衡。嗱，咁除咗控制咗水分同埋油之外咧，另外一樣嘢就係佢會抑制咗一啲酵素，係破壞咗你嗰啲膠原組織或者彈性組織嘅酶，令到咧呢啲酶咧冇咗。酶係咩嘢咧？就將你嗰啲膠原組織破壞咗，令到你啲皮膚鬆散，冇咗彈性。好啦，因為佢咧會破壞咗你呢啲咁嘅酶咧，嗱，我哋見得到咧。佢抑制咗，個抑制率好高，差唔多成5成幾，咁所以咧，你浸咗氫或者吸咗氫之後咧，你皮膚彈性嘅喪失係會慢慢冇咁嚴重嘅。嗱，呢個就係皮膚彈性啦。你見到咧，浸咗4個禮拜後，個彈性明顯地好咗大概15%，啲皮膚下垂咧就跌咗大概2%，呢度係4.5%嚇。總之咧就冇咁，即係啲皮膚咧個彈性好啲，冇墜落嚟咁多啦。嗱，咁呢一個咧就其實係要嚟做嗰個咧，睇下究竟咧。佢會令到嗰個如果有傷口啊，啲傷口係咪快埋啲咧？嗱，呢個係氫嘅，呢個係普通嘅，即係一塊好似膠布咁樣啦。咁你見得到咧，佢閉合個速度咧係快啲嘅，即係話咧，
佢係影響到個皮膚嘅細胞咧個移動啊。嗱，個美白功能啦，由於因為佢可以抑制呢一種酵素，嗱呢一種酵素咧就係皮膚個色素嘅產生嘅。當佢抑制咗呢種酵素嘅時候咧，皮膚啊就會美白啦。咁所以咧個研究就話，第一你控咗水、控咗油、控咗嗰個皮膚嘅彈性，然後咧啲皮膚咧亦都會美白。嗱，咁我哋睇睇呢啲研究啦。嗱，呢個研究咧其實係用啲輕水去洗塊面嘅。嗱，呢隻眼之前呢啲浸毛，但個程度上咧，醫學上咧佢就俾咗5個加佢。呢個咧係浸咗2個月啊！我而家講緊2個月。咁你見到啲皺紋咧，呢度仲有少少嘅，不過咧係冇咁深。咁呢個人咧係59歲嘅男人嚟嘅。咁我哋睇睇啦。呢個係49歲嘅女士，呢度啲皺紋我見得到咧，明顯地係淡咗啲嘅。呢度咧係5個加，呢度佢就俾個咧呢個43日之後嘅分別。呢個係皺紋。呢個係鼻啦，呢個係浸咗9日之後做嘅。咁呢張相呢個鼻紋，呢個係54日之後做嘅。你見得到咧，係明顯地咧係冇咁即係凹咗落去嘅。呢個係額頭嘅皺紋啦。54天之後，呢度冇明顯嘅。呢個面斑啦，66歲嘅女士，本來呢度有個斑 ，OK， 11天後個斑係變咗咁，54天後咧就變咗咁，淨係咁多 ，OK， 本來就係咁嘅，而家剩翻少少個斑嘅程度，本來3個加嘅，而家剩翻1個加，唔係冇晒，因為佢做咗54天啫。呢一個咧就特別啲嘅，因為呢個男士咧個面斑咧係有咗25年，25年唔係講緊一陣嘅。好啦，咁啊女醫無效，咁喺左邊咧，左邊佢淨係左邊就浸富興水，右邊咧佢有嘅就冇去浸過任何嘢嘅。每星期3次，每一次15分鐘。咁咧就由1個禮拜1次咧，成塊面浸咗落啲水度，每一次10分鐘，連續做咗7個月。OK， 咁我哋見得到咧，呢個係之前，呢個係之後，明顯地咧呢一笪係冇咗噶，或者係明顯地少咗，剩翻呢一笪。OK， 咁但係咧記住係25年嘅嘢嚟嘅。咁但係個治療亦都好長時間咧，你見到7個月。呢一個喺隻腳嗰度嘅色斑啦。咁呢個41歲嘅女士，啲斑喺隻腳嗰度。浸咗落去富興水咧，每日1次，每一次10分鐘，就浸咗1個月。咁你見得到個分別啦，1個月。呢個對暗瘡嘅影響啦。咁喺個背脊嗰啲暗瘡，呢個胸口嘅暗瘡，見得到咧係明顯地咧，浸咗1個月之後咧，明顯啲色咧淡咗，啲暗瘡亦都少咗嘅。呢個亦都係暗瘡啦，呢個係對照組，呢個乜事都冇嘅。
呢個咧就係之前啲暗瘡，呢個係之後嘅暗瘡嚇，就做咗14天嘅啊。嗱，咁啊清潔油脂啦，嗱有啲人頭髮咧好油淋淋咧，如果用輕水清潔咧嘅時候咧，嗱我哋見得到咧呢個頭髮呢浸油喺度嘅，呢浸油喺度，用咗輕水洗完之後咧，你見得到咧係乾淨咗好多嘅，啲油冇咗啦啊！依家啲油脂咧其實係氧化咗喺呢一度，咁氧化咗好多自由基，氧化咗你嘅油脂，你啲頭髮就容易脫落啊！你用輕水咧就令到嗰啲油脂咧係冇咁容易氧化，所以咧你見得到乾淨咗好多嘅啊！嗱呢一個就係正話講嗰個啲血管血流嗰度啦嚇，咁我哋呢個就係將啲手咧浸咗落去啲輕水度睇一睇啲微血管咧啲循環嚟嘅，咁呢個我哋唔好理啦嚇。嗱，除咗美容之外咧，濕疹咧係改善，可以改善好多嘅。嗱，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研究，就做咗白老鼠嘅啫，咁啊做咗20隻啊，11隻咧就輕水，純水嘅就9隻。咁最終咧就發現咧，嗱呢個係輕水組啊，咁嗰個咧濕疹個程度咧，你見到明顯地係低過用水，淨係用水嘅，同埋咧啲嗰個流失嗰個水分咧個比率咧係低過呢個嘅，低過純水啊。嗱呢一個改善濕疹啦，我哋見得到啦，個濕疹咧條頸呢個濕疹啊，8個禮拜後見到改善咗，個背脊又係個背脊呢度特別明顯啲啊！呢張相咧就唔係好清楚，因為都係影到佢黑黑地啊。咁啊，正話我哋講過啦，就話水分嗰個軀幹同埋隻手咧個水分流失率係跌嘅。個頭咧同埋條頸咧個水分流失率係增加嘅，但係最重要嘅咧係咩嘢咧？最重要就係做咗輕水之後8個禮拜，我哋見得到咧，即係啲皮膚痕癢啊嗰啲嘢全部跌翻晒落嚟。本來譬如呢個係10係最嚴重嘅，佢6，然後跌到落去大概咧係2、3左右啦嚇。咁即係話咧，佢嗰個痕癢咧個程度咧係減少咗嘅。嗱，咁呢個係另外一個研究咧，亦都見得到咧。之前咧，嗱拗到佢呢度啲紅疹啦喺度，啲皮疹。咁啊，10個禮拜即係2個幾月之後咧，你見得到呢皮膚咧乾滑咗好多。呢個係濕疹嚟嘅。嗱，呢個係牛皮癬啦。嗱，牛皮癬咧，佢就分咗2組，一組48個病人，呢一組34，浸咗輕水之後，有2成改善咗75%， 5成幾改善咗50%，即係話呢度大概8成嘅人係改善咗嘅。即係有2成嘅人改善唔到啦，但係浸溫水咧改善咗50%咧，就只係得17% 嘅啫。啊，咁所以咧相差成4倍嘅。啊，呢一邊好轉率大概80%，呢度好轉率加埋大概20% 啦。啊，咁所以咧相差係4倍。咁我哋睇睇啲相啦。嗱呢個咧，男士64歲，嗱呢啲係牛皮癬啦嚇，你見到成個背脊都係啦嚇。好啦，食咗藥4個月冇乜改善，
因為啲藥啲副作用咧，佢係唔想加藥，然後咧佢就用氫去浸咗8個禮拜後咧，呢個數字嗱呢個咧就係個病嘅程度嘅改善啦，由16.4跌到1.8，你見得到咧個皮膚後邊呢度花晒嘅，呢度明顯地係少咗好多嘅，咁呢個係牛皮癬嚟嘅。嗱呢個係另外一個啦，嗱呢個40歲男嘅，你見得到咧，本來係咁嘅，最終係咁嘅，我哋睇得到好明顯嘅分別嚟。嗱呢一個又係另外一個啦，我哋見得到個分別咧，嗱前面你見得到呢啲。咁你見得到仍然都有啲跡象喺度嘅，但係明顯地係少咗好多啦，好啦，咁除咗皮膚之外咧，嗱呢個研究就發現咧，浸咗氫水啲內臟脂肪減少喎，唔係表面嘅脂肪，係內臟嘅脂肪喎。嗱呢個係浸氫水嘅，咁呢個個案咧就係呢個41歲嘅女士。咁佢就話咧，嗱呢一度咧本來有2條橫紋嘅，個肚臍咧有你見得到有啲紋咧出咗嚟嘅，咁個肚個腹部咧微微啲突咗出嚟嘅，浸咗1個月之後咧，個腹圍咧就由79 cm 減到74 cm， 個腹紋呢度咧就冇咗呢啲紋啦，3個月後。sorry 呢個脂肪寫錯咗啊！個內臟脂肪咧就減少咗，呢個係用一架機去度嘅，咁呢個咧就係個氫氣浸氫肉嗰陣時咧個內臟脂肪減少嘅研究嚟嘅。嗱咁我呢度咧唔好睇呢堆嘢啦，好簡單嘅啫，就係個老鼠咧就整咗個傷口喺個背脊度，擺落去咧氫氣嗰度。咁就發現咧，有氫濃度高啲嘅地方咧，你見到呢個傷口，呢個傷口好得最快、最細㗎啦。呢啲嗱，你見到下邊嗰啲咧，個傷口咧仍然都係好大嘅。呢個加氧氣嘅，你見得到咧，個傷口仍然都係大過呢個加氫氣嘅。呢個係氧氣。好啦，咁總結嚟講咧。就吸氫又好，你用氫水洗面又好，你用氫水浸浴又好啦。第一個表皮咧，我正話講個衰老嗰陣時啊嘛，個表皮薄啲啊嘛，個表皮咧會增厚啲咁多嘅，快啲咁多增厚。個表皮嘅幹細胞咧就會增殖，即係話多咗啲啦。因為有幹細胞你先會生翻啲嘢出嚟噶嘛。你冇幹細胞生唔到啲嘢出嚟嘅。咁咧如果有傷口咧，嗰啲細胞咧提早分化咗，令到嗰個傷口可以修復嘅。細胞出邊嗰啲膠原組織咧就更加多啲沉積喺度，血管咧就多啲形成，個線粒體亦都修復。咁然後咧有個愈合嘅過程。咁我哋見得到咧呢度係用氫嘅時候，你見得到咧呢一啲就係啲 ECM 咧，就膠原組織嘅嘢喺度生，啲血管咧就生翻多啲出嚟。呢度咧就係一個對照組啦，你見到啲血管咧生唔到多嘅，啲膠原組織疏疏落落嘅。咁你見得到咧呢度咧有好多幹細胞咧係生咗出嚟嘅，咁咧即係話咧佢會修復得快啲嘅。咁整體嚟講咧，氫咧其實對個身體佢仲有好多功能嘅。咁我哋今日咧就只係分享咗佢對皮膚嘅影響。咁我諗咧個時間咧我就交翻俾阿 Jo 啦。好，唔該晒，好，唔該。